申請啲嘢，呢啲唔係我哋嘅工作，明唔明啊？呢啲唔係我哋嘅工作，你只可以同部門去講嘅啫。係咯，咁如果我哋你明唔明？你叫人哋去做我彩，你都傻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唔會做呢啲嘢㗎嘛，呢啲係寫字樓上面嘅工作嚟㗎，唔係我哋嘅工作，我冇你去申請㗎嘛。明唔明？呢樣嘢唔係我哋嘅工作嚟㗎嘛。係咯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叫我去用彩，你都傻啦。你係咁樣咯佢。阿頭咁搞啦，但係。係啊，你咪阿頭咯，係嗰阿頭搞咯，嗰阿頭，你阿頭你係用 GPA 㗎啦，你 GPA 度寫封面我去個部門度咯，大家好似大家文件來往咯，我哋俾唔俾你？譬如個寫字樓有佢自己嘅其他嘅嗰啲嘢，佢未必俾你㗎嘛，嗰樣嘢，明唔明啊？就係只係搞。係啊，你係自己去部門交涉，你董生都好，你即係執行嘅係部門自己講咯，部門講咯，自己咁解，部門咪同部門講咯。咁佢自己有眼光㗎。係啊。要我哋去搞嘅，我哋有權去搞嘅㗎嘛。係啊，我哋冇權去。係啊，你話佢咁樣喎，我哋都講啦，答我呢啲答唔到。所以呢啲部門有借貨就係咁嘅嘛，明唔明啊？啲部門借貨，喂大佬，我叫你個部門去見所，我要所呢啲喎，你借去部門做咯，明唔明啊？叫佢等我去